都係差唔多喎，反正兩個都係拍書嘅。兩個拍書啊，咁你諗下點搞啦？咁多啦車，佢啲毛啊，短啲啊，呢度個尖尖嘅。影唔到你改變。誒，呢度個尖尖。啊，係喎。哦，佢長啲。11cm。冇9咋，呢度。9咋。揾監場董事一樣。好似扮嘅點解？你點解知嘢度都唔同嘅？8cm，即係監場唔該。都係啊，呢個就短少少，呢個短啲得咁得，好少。咁呢個都贏。高比長就係啦，仔仔。仔仔贏嘅。好嘢！你都有獎品。啊，我俾錯，我要。整個。呢個唱片啦，唔該。呢個真係。OK。呢個真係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真嘅。係啦，呢個樣嘅咁 grand 嘅，係啦，OK。